好啦，我哋咧而家睇香港甲組足球聯賽啊，咁咧就係和富大埔咧主場對住天水圍飛馬嘅，咁啊睇下佢哋嘅主場威力點啦。咁啊着住綠色衫嘅就係和富大埔啦，而着住黃色衫係天水圍飛馬嘅，咁亦都係咧和富大埔啊嘅李振業咧嗰日生日嘅。我哋睇到天水圍飛馬嘅羅太啦。好啦，上半場開波啦，咁啊見到咧黃衫嘅天水圍飛馬咧即刻咧係有一個攻勢啦。拐到順晒，右腳一得埋去遠處，哇！全部漏晒，跟住咧26號嘅黎耀昌啊，鬥翻埋嚟，跟住俾門前嘅高凡撞射入網。上半場嘅2分鐘咧，已經咧係射成1-0啦。話呢球波咧，和富大埔嘅後防咧真係要負上責任啦。點解可以咁樣漏晒嘅？跟住咧俾黎耀昌鬥翻埋嚟，咁近射埋去啊！龍門想撲都難啦，1-0啊！跟住咧綠色衫主場嘅和富大埔又嚟咯。見到咧就係23號嘅葉佳交出嚟，哎呀好可惜啊！俾天水圍飛馬嘅球員咧就係截到，跟住一個直線得埋嚟，又係高凡啦，話壓過咗對方後衞，跟住過埋龍門一射入網啦！上半場14分鐘啊，高凡梅開2度啊！作客嘅天水圍飛馬咧領先到2-0咯喎！哇呢球波咧和富大埔5號嘅基頓要負責任啦，跟住和富大埔啊！右路嗱，睇下呢球波，7號嘅安道係咁插花，插到咁上下，跟住回翻嚟中間，跟住壽星仔李振業啊嚟一個左腳嘅撞射啊，龍門想撲都撲唔到啦。上半場24分鐘咧，和富大埔咧追成咧1-2嘅。嗱呢個波射得好靚啊，睇到定晒一抽埋去，跟住龍門得個睇字啦，1-2啊！繼續咧係主場嘅和富大埔啊！睇下呢球波點啊！一個冇事啊，踢到波先㗎。呢球波又係壽星仔李振業啊！哇！今日佢嘅表現非常好啊！但係睇翻過嚟呢邊咧，高凡又嚟咯，過咗跟住射空門，哎呀啱好啦，就係俾14號嘅郭永新咧護空門咧，係將個波踢翻出嚟嘅。如果唔係連中3元咯，呢場波有機會。呢球波咁樣線頭啊，李偉倫，跟住咧就俾咗15號啊，對方嘅安基斯，哎呀咁樣啊12碼啦，天水圍飛馬嘅21號賴文飛啊，咁樣踩埋去安基斯度，球證要黃牌警告你添。嗱睇翻呢個波，一推啊已經過咗啦，跟住佢就炒埋去啦。12碼和富大埔邊個操刀啦？我23號嘅葉佳。一趟埋去，哎呀！龍門何國全撲到都入啊！上半場32分鐘啊，和富大埔咧係追成2-2平手啦！哇！喺踢咗半個鐘已經有4個入球咯喎！呢場波嗰啲球迷咧真係開心到爆啊！好啦，又到翻天水圍飛馬啦！呢球波回後撳翻過嚟中間，俾咗咧7號外援嘅中村入嚟，呢球波靚啊！哇！網仔入啊！哇！睇下佢開心到啊！上半場嘅41分鐘啊，天水圍飛馬咧係領先到3-2啊嚇！哇，入球好似梅花間竹咁啊！嗱，睇翻呢個波，一拐個左腳即刻射埋去，哇！個波係貼住柱入嘅，龍門啊彭子健啊想接都冇得接啦。但係咧，和富大埔話我主場都係勁啲嘅。嗱，睇下又係安基斯啊！過咗一個，跟住拉翻去近住呢球波咧，天水圍飛馬門將啊何國全咧要負最大嘅責任啊！呢球波佢射翻近處，冇理由啦，係咁樣俾佢射入嘅。繼續咧係和富大埔嘅攻勢啊！呢球波咧安道咧被踢跌嘅，咁啊有個自由球啦。咁和富大埔會邊個處理呢個自由球咧？李振業啊，一歪埋去，哦！呢球波鋸埋去近處入網。喺上半場嘅補時階段啊，壽星仔李振業梅開2度啊，和富大埔咧係反超前4-3嘅。好啦，下半場啦，黎耀昌一射埋去，好可惜撞眉，跟住咧呢個高凡咧想執雞咧又執唔掂喎，搞到門前咧有一段咧係混亂嘅。好啦，和富大埔而家咧見天水圍飛馬全部谷晒上嚟打突擊啦，呢球波。插兩下花，跟住再過，一射埋去撞柱出翻嚟，跟住落咗去安道腳下，哎呀好可惜呢球波咧射高咗，結果呢場波和富大埔4-3擊敗天水圍飛馬㗎。